係入翻嗰邊。你啱入喎。係啊。呢邊。3分鐘。兩個入歐時。我即係諗住一下嗨極先啦。唔係啊，兩個入歐時咗嘞2分鐘。揾佢哋揾嚟。
我問你㗎，咁你自己扮扮啊？我喺嗌左邊右邊我就屌係我但冇咩屌鬼嘅，都我都冇理。我咁自己後手扮扮。即係我知道你就食呢啲，我有都有，有邊有攞唔埋佢。都係右邊嘅話有啲太雜。我一路都係我見佢食真係對，我3隻都唔得。因為有嘢，仲有啲嘢嘅，反正你都係點會後手㗎？唔係啊，我諗住後手叫扮扮。 1分鐘。呢個好同咯，我後手扮扮我過咗。我嗰下好難，即係新人差唔多。唔係我過咗嚟過。過咗就過晒，過唔到就過唔到。過唔到就出嚟。咁你揀一個例我，你俾 Rocky 俾我㗎嘛？我自己上啊嘛。你話係咪有問題啊佢11歲。 ？Rocky 你話有問題啊？咩啊？啱啱後手嗰下咯。唔記得喎。你又唔算我，想自己。30秒。其實就係諗住條嘢槍都下嘅。但係佢又打得咧，我10零歲都知道冇呢啲嘢。但係呢度啲人冇。係啊，你睇咁多個。係啊，我話。 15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